我估计咧，佢个暴力嘅程度会越嚟越高添嘅，因为咧，佢哋即系行使啲暴力嘅行动啦，佢又冇成本啦，又俾人捉到个机会又唔系咁高啦，咁佢又戴晒口罩啊咁样啦，而且咧仲有啲即系有啲不负责任嘅人咧，就不停美化佢哋啦，所以啲人咧就系会乱嚟嘅。但你咁搞落去咧，就對香港嗰個成個社會破壞好大嘅。我估計咧係有相當可能咧，如果你而家唔停咗佢咧，將來會演變成為啲恐怖襲擊都唔定嘅。啊，不過而家就仲未到嗰個階段啦。我係極度譴責，即係呢啲咁嘅暴力活動啦。佢唔會達到任何嘅目的，只係有一個後果，就係令到咧香港嘅所有人啊。都是損失的，他們就其實應該知道自己的行動是犯法的，還有香港人是並不歡迎他們的。如果他不知道自己的犯法，他第一他不用戴著面具，他怕人知道的，第二他不用要走佬的。他去真台灣之後呢，或者任何去避開香港司法制裁，而就等於自己放逐自己這樣，他們將來的一生我估計都幾悲慘一下的。你去到第二度離鄉別井，人家就或者利用你一陣間，就可能頭一年半載就會照顧一下他這樣，跟著你的利用價值喪失，他生活都成問題的。